好啦，少講廢話啦，咁同大家 review 翻我哋呢一個行程啦。咁咧，琴日我哋就去嗰度嘅，嗰度係咩咧？呢度係大津市嘅琵琶湖。因為琴日想上呢個琵琶湖觀景台咧，點知好似而家咁樣都係咁多雲。嗰個 staff 同我哋講 ，It's cloudy, you couldn't see。咁但係我哋都去到啦，來都來了，咁所以就4000 yen 一位。好，咁跟住我哋講多少少啦。我哋琴日喺呢間酒店度租咗架單車，1500 yen嘅真係好平啦。咁有一日嘅，我哋玩咗3個鐘度啦，咁就由呢條路咧出發去到嗰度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度有一棟高啲嘅樓啦。我哋諗住 book 嗰個嘅本身王子酒店，不過3個人白色嘅我哋就未去到。咁嗰條橋咧，佢叫做近江大橋，係啊。咁我哋去到嗰度之後咧，有個 Eon Mall 嘅，咁就行一行，咁即係再折返踩翻嚟咧，大概係10K 左右。咁今日我哋就要 check out 呢間房啦。呢間房都 OK 啦，個路唔錯嘅。好，係咁多先。今日我哋踩單車啊！好，大概有2個半鐘嘅時間阻住佢去到反思人生嘅講嘢。咁我今日咁樣 set 呢部機啊，好掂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大阪上面嘅京都在上面嘅琵琶湖。咁今日咧零裝備之下咧，我哋咧就向住呢個琵琶湖咧踩單車啦。咁咧就而家時間已經唔係上早啦，咁我哋就輕鬆咁踩啦。呢個單車咧喺酒店度借嘅，咁大概係1500 yen 度啦，然後就1日嘅。但係不過咧，我哋4點先5點先開始租啊，咁7點半要還車，咁要2個半鐘嘅時間。咁多踩咁多啦，之後翻去啦就。咁咧同大家介紹翻啦，呢一個係一個公園嚟嘅，因為而家落緊雨。真係幾有 feel 嘅，大家睇。好，咁我會將條片閉咗聲嘅，好 chill 啊！係危險嘅。又影又踩又 set 又成咁就2個鐘度啫。咁我哋繼續踩過去，係唔錯嘅，又唔曬啦，又靚。好啦，睇同埋你冇㗎，好似嗰啲中國大嗰啲3個鐘當左右。好啦，我哋就係住呢一間酒店啦。好，我哋踩咗11K 嘅，大概用咗2個鐘度啦。同大家講就係呢間酒店租單車啊。問到好唔好住嘅話，我覺得4星就接近3.9星咁樣嗰類咯。因為我哋嚟係為咗浸溫泉同埋游水，但係咧佢話not open, we are closed 咁樣嗰啲嘅喎。咁就火麻麻地，係我覺得正常啦，都接受到嘅，但係就唔係5星4星嗰啲。